根據新聞嘅報導咧，呢2年嘅新聞報導講咧，世界嘅醫藥組織同埋衛生組織咧，已經向全世界各地嘅西醫生們發出指令，叫佢哋咧再唔好再濫用亂用抗生素啦。點解咁樣有咁嘅指令呢？係因為咧，佢哋有啲良知嘅嗰啲西醫嘅專業人士同埋衛生組織嘅官員咧，鑑於咧好多嗰啲民眾啊、疾病患者，佢哋俾嗰啲不良嘅西醫、不學無術嘅西醫，同埋唔負責任嗰啲西醫咧，濫用亂用抗生素咧，造成無數嘅民眾疾病患者大量食用咗嗰啲抗生素，以致佢哋後來再有疾病嘅話咧，已經係個身體有種抗藥性，再唔能夠食藥有效，再唔能夠用任何藥可以醫到佢嘅疾病啦。你話係一件幾可怕嘅事？你話嗰啲咁嘅西醫生，你話佢一個係幾可悲？有咩病佢都係攞抗生素嚟醫，感冒咳嗽又抗生素，畫損咗隻腳又攞抗生素，皮膚病又抗生素，感冒頭痛又抗生素，口腔炎又抗生素，感冒打個乞嗤又抗生素，肚屙下又抗生素，肚痛啊胃痛啊又抗生素，什麼都離唔開抗生素。呢個醫生好易做啊！做醫生唔使讀大學啦，使咩讀醫科大學呢？讀初中2、3年級出嚟，咪初2、初3出嚟咪可以做醫生咯。咩疾病嚟到？唔係抗生素就消炎藥，唔係就止痛藥 ，OK 啦，搞掂，做個醫生成一個大夫個位啦。邊使學咁多啊？但係抗生素嘅弊端呢，用得太多，就已經造成人們呢，再患任何嘅輕病、感冒、發燒、喉嚨痛嘅話，都係已經再食咩抗生素咩藥都已經無效啦。咁啊，等於死亡啦。所以喺我 YouTube 裏邊呢個視頻呢，有一位貨車司機因為喉嚨痛，咁簡單，佢去揾個西醫專科醫生睇，再揾個高級西醫嘅專科醫生睇。都係抗生素、消炎藥、止痛藥，成年幾都無濟於事，痛到瞓唔到覺。後來都好彩嚟到本中醫呢度呢，就2個星期就醫好晒佢啦。但係現在呢，本中醫再舉2個例子，説明抗生素個弊端，以及我哋中藥同抗生素面對2個特殊病例裏邊嘅應用，中醫同西醫嘅長處同埋短處喺邊一度？嗱，話説有位叫做 Nancy 嘅女士咧，大概係40零歲啦。咁啊，佢咧就係因為同本中醫咧喺業務上有來往嘅一個朋友，但係佢雖則係同本中醫做朋友，但係由於佢咧前年感冒，因為佢咧感冒咳嗽。咁啊睇西醫啦，點知西醫同佢醫好多次都唔好，猛食消炎藥啊、止咳藥都唔好。於是喺唐人街揾中醫睇，中醫呢，梗係嗰啲因為呢學習未到步，於是處方不對藥，於是也是不好。後來呢位 Nancy 呢位朋友呢，就夾硬呢，就去買啲西藥房裏面買啲強力嘅止咳藥食咗，之後點呢？過咗6個月多啲，個肺啊生咗 cancer 啦，因為見疼痛再咳，再揾西醫照片，再抽咗啲化驗物出嚟，證明肺癌，而且癌細胞已經擴展到個大腸同個肝啦。咁佢先嚟揾本中醫睇。但係已經為時已晚啦，因為啲肺啲癌細胞已經轉移到個肝同個腸，
況且本中醫呢度用藥呢，又冇麝香使用，更加冇，仲有好多啲關於醫癌症啲麝香啊，仲有啲特別藥唔講啊呢度啊，即係總之要應用啲藥又冇，所以咧對於佢已經癌症轉移呢個病咧難以挽回。咁真係一個好可惜嘅病例喎，40零歲咁年輕就已經準備離開呢個世間啦，你又多麼凄慘呢？呢個病例就係由於佢一早唔嚟揾本中醫睇，而信賴咗嗰啲西醫，耽誤咗治療嘅大好時機，用好多抗生素燒完藥都燒唔到，以致呢就變咗癌症嘅產生。咁第二個病例呢，就喺薩加門圖地區有位陳太呢，年過60有1，患咗感冒，咳嗽不已10幾20天。雖則呢位女士係政府工作人員，但係佢睇西醫睇唔好，況且佢個女兒又係一位優秀嘅西醫生，佢啲親戚兄弟姊妹又係西醫人員嚟嘅，但係結果親屬份上盡力而為，盡力醫治，都係無濟於事，咳到瞓唔好覺，用兼咩啦？夜以難眠，食慾不振，周身無力，周身骨痛啊開始。咁西醫話佢肺炎，就開抗生素佢食。結果呢10幾20天都唔好啦，佢老公呢就帶佢嚟揾本中醫睇。本中醫同佢一睇，哇！原來已經食到個胃都寒晒。況且啱春節前呢，就食大餐，食到個腸胃積滯喺度，咁外感兼有腸胃積滯，咁腸胃積滯唔去，咁你肺同大腸相表裏嘅中醫講，即係話呢，肺同大腸係夫妻關係。如果個肺受咗外感，但係如果大腸又有熱嘅話呢，呢種病係好難醫到呢啲外感嘅。必須要將大腸啲積滯熱毒排走先，然後個肺嗰啲熱毒呢，先能夠有地方向下排泄走啊嘛。西醫猛俾抗生素佢食，你抗來抗去，佢嗰啲風熱肺火之痰擁塞喺個胸，你啲抗生素去唔到，於是啲熱痰就慢慢順住個氣道就侵襲個心臟。邪熱入心，夜以難眠，失眠、煩躁，成日發脾氣，又倦怠無力。後來經本中醫開藥俾佢食，點知佢攞咗本中醫3包藥翻屋企，又俾電話本中醫。佢話梁醫生啊，佢話我個女係西醫啦，佢話最好我食埋啲仲有5天嘅抗生素藥嚟到消炎噃。我話喂，唔使食啦，你食我啲藥3劑搞掂啦，再唔得我2個星期搞掂。咁呢位患者女士同佢老公話：喂，我個女同我啲西醫話啦，現在佢係仲肺緊炎，已經食咗10天嘅抗生素，希望食15天就好咗啦。佢剩翻5天食埋佢先，再食你中藥好唔好啊？咁本中醫話：你食嚟都冇用，如果你係得嘅話，你應該一路食一路好，食咗10天，個咳嗽仲係不已，停不了咳，8日咳又瞓唔好覺，你仲食？結果話佢：你照食我藥，你高血壓都冇問題。你食我藥血壓又降，咳嗽又醫埋，消埋你肺炎，醫埋你感冒，醫埋你失眠。結果佢見我講得咁胸有成竹，拍晒心口，於是煲咗我1劑茶，食咗2日，即刻瞓到覺，咳嗽好咗一半。續後再食咗嗰2劑，食咗1個星期，結果低燒退咗，骨痛醫埋，咳嗽靜止咗，痰又咳到出嚟，食飯開晒胃。從呢個病例嚟講，大家有冇睇到中醫中藥係咪同西醫嘅治病方法唔同，效果不同？個
利弊喺邊一度，大家一聽就明白啦。有鑑於此，我哋偉大嘅中醫藥學係咪應該去弘揚光大呢？即係頭先呢個咁嘅陳太嘅病例，佢個女係西醫嘅啩，全力醫佢阿媽媽，居然講話開藥俾佢食，佢話要食埋嗰啲抗生素消肺炎喎。我答佢點解佢要信我呢？我話根本上你如果抗生素得啊，你一早醫好佢。第二個係佢呢個病者陳太個胸口裏邊有啖熱痰喺度，係摸脈摸到噶嘛。嗰嚿痰唔去啊！你食咩抗生素都冇用，抗佢有咩用咧？嗰個痰喺裏邊塞住。你越食咧個胃就越寒越傷，越嚟越攰。後來食我啲藥，我梗係公保兼施啦。而且3劑茶係3條藥方，每條方唔同，寫住號碼1、2、3、5食，一層層嚟到抽絲剝繭，一陣陣將個病解除。結果咳嗽好咗，外感好咗，周身骨痛好埋，胃口開咗，夜晚瞓覺失眠病啊好埋，咪返工咯。你話呢啲病例嚟講，證明咗西醫啲抗生素咧唔能夠濫用嘅，再繼續用落去咧，佢就再以後咧呢兩個疾病患者，特別呢個陳太食落去咧，就好似先前介紹嗰個 Nancy 嗰個女人咁啦，一樣係會有肺癌嘅出現。因為你啲病毒漚喺裏邊啊，喺裏邊發酵喎，發酵會點啊？發酵梗係製造啲超級細菌喺裏邊，病毒喺裏邊。於是日子有功，咪變成癌細胞咯。咪呢個陳太咪變到前者嗰個 Nancy 嗰個女人咁，又變咗肺癌。跟手腸胃啊，春節前食嗰啲積滯嘢喺度，互相影響。咪跟手咪變埋腸癌咯，因為大腸同肺係相表裏關係啊嘛。所以我哋醫病啦，中醫醫病啦係整體觀念，醫個肺係要醫埋腸胃。所以我喺呢個陳太裏邊嘅藥方咧，除咗係要燒佢個肺嗰啲風熱同埋啲熱痰，將佢化走，掹翻個心臟啲邪熱出嚟，啲痰火出嚟，最重要同時要將個腸胃呢啲風寒積滯啊。下邊係風寒積滯，聽聞未啊？係寒啊，上邊係風熱啊。咁所以呢，喺調教藥方裏邊呢，係好講究你個醫生嘅醫術同埋臨床經驗配伍嗰方面嘅技巧，先能夠同時將佢個腸胃嘅風寒積滯清走，也同時將佢個肺嘅風熱嗰個痰火清走，然後一次過將佢成身嘅疾病醫好晒。嗱，道理喺呢一度。再詳盡啲講，當然仲有其中個中嘅奧妙，呢啲係只能夠對門徒學生講啦。OK，咁啊希望我講呢兩個病例咧，你哋明白本中醫講嘅係咩含義，希望更加對中醫有一個進一步嘅認識。好多謝你個收看，拜拜。